好多人都係憂慮咧，係 AI 會加害人類啊嚇，帶嚟好大危險啊咁樣。大前提都係話咧，佢哋係會醒，係有自我意識，有自我嘅意向。但係今時今日咧，即係好多呢啲專家學者提出嘅警告咧，佢係完全唔需要依賴呢個假設嘅。咁如果咧呢個 AI 真係有咗意識咧，就出現一個問題啦，就係話呢個喺呢個星球上面啊、地球上面咧，係唯一一次咧，即係開始咧係有兩個高等智慧存在。